我係東莞人，老陣學戲子，先學做花旦，後來昆班興起，改學文武生。中華民國念7年，我家基組成粵劇團，事關我扮相，風流瀟灑，唱功能夠忽高忽低，俾人叫做狗仔腔。通行乜隨誤地，我專屬女人。中華民國42年6月，俾我溝到個件大波艷蛋玉卿，但係我點會為咗一棵樹放棄整個山林者？玩咗4年，中華民國46年同佢離婚。歐二嫂亦係我專長。記得中華民國53年，走到金山大埠揾銀紙，仲勾埋老王見住家風騷姣婆。不過呢鑊索嘢索着火水，俾金山同安南華僑杯葛，重衰到要辭埋份八婆會館主席添。唔好意思，我要裝身演情真歐二嫂，下擺再傾過啦，拜拜。